有唔舒服係咪？嗰度位置。好嗱，我同你睇清楚個船嗰位置先。係啊，有痛係咪？嗱，我想問下嗱，右邊痛啲定左邊痛啲啊？左邊痛啲。嗱，而家左邊點解會痛啲呢？嗱，左邊個肌張力係大啲嘅，咁即係咧，而家你個腰椎呢，嗰個位置呢，嗱呢個係腰432腰椎第二節呢個位，咁呢就向咗右邊旋咗，咁呢個關節突呢，就頂咗上嚟，係啊，開咗，咁而家變咗呢個肌張力又大啲，即係而家你腰嘅第二節呢，有個右旋嘅情況啦，咁呢個要同你復翻啦，係向咗右邊，咁樣右旋，係啊，旋咗。